嚟緊呢幾分鐘，只要你哋認真聽，就可以減少錯別字嘅機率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。今日我哋主要講嘅係關於羊嘅字喎，同埋咧好多嘅錯別字內係同羊有關喎。咁我哋今日咧主要講兩種嘅字啦。第一種咧就係講關於羨慕嘅羨。咁因為羨慕個羨咧，古字咧就上面係一個羊啦，下邊咧就分別係水同埋欠嘅。欠嘅意思咧就係擘大口嘅意思。咁話說咧呢個字點樣生成咧？就係因為原來咧有個人行過見到隻羊好想食喎，咁於是咧佢就擘大個口啦，流口水表示佢好想食。咁三點水咧左手邊嗰度咧係表示口水嘅意思。咁所以點解咧有啲同學話啊，點解一定要三點水唔係兩點或者其他嘅部首咧？嘅原因就係因為原來嗰三點水係口水嚟嘅喎。所以大家同學記得啦，我哋日後寫羨慕嘅羨字嘅時候，咁我哋就係會寫三點而唔係兩點嘅。去到第二個關於羊嘅字咧，就係到達嘅達字啦。我哋見到個到達個達字下面係一個羊嚟喎。咁原來咧本身個字嘅解釋就係古人咧就喺呢個路上邊，佢嘅目的咧係驅趕咗羊隻達成佢嘅目標。咁所以咧大家同學記得，我哋寫呢個字嘅時候係寫翻有個羊字嘅三畫，而唔係我哋成日寫錯嘅字。最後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學習咗兩個關於羊嘅字啦。咁希望各位同學咧就多多留意我哋嘅中文字，原來背後都有啲意思嘅。咁趁而家呢個時候可以亡羊補牢，多多去學習我哋一啲正確嘅中文字嘅寫法。如果各位同學想聽多啲關於中文字嘅故事，記得喺專科班多啲留心聽我嘅講解啦。我哋今集去到呢一度，下次德風化學堂再見。